啦。咁啊就如果你哋話我想OK， 咁就主。好啦，咁啊就當我建立教會嘅時候，或者咧有啲時候啲好多嘅朋友真係問我啊，你教會嘅經費點嚟嘅咧？咁係咪好多人捐錢㗎？係咪好多人捐錢？佢講捐錢，我話唔係，佢哋奉獻。咁啊有另外啲朋友就講係咪要11奉獻？原來咧佢哋都知道咩叫11奉獻㗎。好多未返教會嘅人咧都聽過咧係11奉獻。可能呢個傳言啊，其實唔係傳言嚟，或者呢個 message 咧喺整個嘅非基督教界裏邊已經講咗，返教會有陣時係要捐錢嘅喎，咁啊就即係我都唔知點樣去回應。咁呢個唔係捐錢，呢個咧係將我哋所有嘅咧去獻翻俾上帝。當我哋要進入奉獻嘅裏邊嘅想法，或者我哋一啲思考嘅時候咧，讓我一齊去讀呢段經文。呢段經文咧就係喺羅馬書12章1節，好嘛？讓我哋一齊讀1、2、3。所以弟兄們，我以神的慈悲勸你們，將身體獻上，當作活祭，是聖潔的，是神所喜悅的。你們如此侍奉，乃是理所當然的。阿們。喺聖經裏面教導我哋，其實唔係將1/10，而係將所有都獻上。同大家講，所有都獻上。哇！咁你咪好驚咯，即係所以頭先我講同隔離嗰講所有啲獻上，大家即係淨係得前排嗰啲領袖啊、牧者講。不如我哋試下再一次同你前後再大聲同佢講，將所有嘅都獻上。Amen。唔使擔心嚇，因為咧喺我哋嘅信仰裏邊，我哋相信一件事，所有我哋賺到嘅錢都係從上帝而嚟。所有嘅貨財嘅，我哋能夠賺錢貨財嘅能力都係從上帝嚟。即係話講，我哋每個人都有能力賺錢。你望下隔離嗰個，然之後話俾佢聽，你都賺得好多㗎，咁同佢講。嗱喺我哋嘅信仰嘅裏邊，或者喺我哋嘅信念嘅裏邊，甚至乎喺我哋嘅生命裏邊，我哋知道一切都從神而嚟嘅時候，我哋將1/10獻翻俾上帝。而呢1/10呢個動作，其實話俾上帝聽，我哋願意好好地管理嗰9/10，因為嗰9/10都係從上帝而嚟嘅。所以神將1/10同埋9/10俾咗我哋，我哋將1/10俾上帝嘅時候，你呢個承諾嚟㗎。呢個承諾話俾人聽，話俾自己聽，話俾上帝聽，我要好好地管理上帝你所有嘅。所以弟兄姊妹，當我哋奉獻嘅時候，我哋將所有都奉獻嘅。我哋將1/10俾上帝，9/10你喺地上做管理嘅時候，你要好好地管理，因為呢一切都係從神而嚟。所以每一次當我去奉獻嘅時候，我都懷住咁樣嘅心同神講：多謝主，你俾我所有，我今日將一部分交還俾你，而呢其餘嘅我會好好嘅管理。呢個就係我自己奉獻嘅一個嘅諗法，亦都係我行動當中嘅一個信念。我但願每一位，當你將你嘅錢喺轉數快也好，寫支票也好，擺喺我哋後邊奉獻箱也好，當你奉獻嘅時候，你記得其餘嘅你留低係為咗乜嘢啊？係為咗話俾上帝聽，我好願意去管理。咁啊，讓我哋一齊禱告吧。天父上帝，我哋多謝你俾機會我哋一齊嘅去知道所有嘅都從你而嚟，一切嘅萬物、金錢，一切都從你而嚟。主，我哋每一次嘅奉獻嘅時候，其實係向你承諾，話俾你聽，其餘嘅喺地上你俾我哋嘅，我會好好嘅管理。主，我哋多謝你俾我哋有咁嘅機會去奉獻。如果俾咁嘅機會俾我哋知道，你係俾我哋一切。主，我哋就好似經文所講，我哋將一切嘅都獻上，成為一個活祭。主，我多謝你同我哋一齊悅納我哋嘅奉獻。如果求你俾教會嘅所有領袖、牧者都懂得點樣用呢一切嘅金錢，可以喺造就生命同埋喺關懷呢個世界嘅需要嘅裏邊，真係可以懂得點樣運用所有教會嘅錢財。仲有多謝你俾機會我哋去禱告，如果俾機會我哋奉獻，我哋禱告奉獻係奉耶穌嘅名，我一齊講阿們。俾最大掌聲嘅上帝，哈利路亞。我哋有幾種方法去做奉獻嘅，一種嘅方法就係轉數快啦，第二種方法
就係直接轉帳。第三種嘅方法就係支票。你可以投放喺教會後邊嘅奉獻箱嘅裏邊，或者咧你直接可以做咗之後咧，將嗰所有嘅一啲銀行俾你啊，或者轉數快電子嘅一啲嘅收據咧，截咗圖之後咧，或者影印咗之後咧，就係將佢 send 去69326034教會嘅嗰個嘅WhatsApp 嗰度。我哋季度之後咧，今年係4月1號新嘅季度咧，我哋喺4月份嘅裏邊咧，會將過去嘅一年嘅所有嘅奉獻嘅你哋所奉獻嘅數字咧 send 俾你哋。如果你有咩嘅狀況嘅時候，你話俾我哋聽，好嘛？我哋記得你要有第四個方法，就係你一陣可以喺我哋後邊嘅奉獻箱裏邊奉獻嘅。祝福你哋每一位，祝福你。我哋依家時間係請嘉偉為我哋祝福，亦都為我哋去證道嘅。